成個下顎線緊緻晒，蘋果肌提升。最誇張嘅係你睇下我眼窩原本跌晒落嚟，而家係打翻開隻眼啊！而我係用咗 Hello 大家好，又係女人象研 Bonnie 啊！實在太耐冇 update 過我嘅 channel 啦，離譜啊，簡直係〜咁咧，大家都見到我呢個背景就轉咗啦，係因為喺呢個2025年咧，我係做咗一個好 crazy 嘅決定啊！我就係由呢一個港島區搬到去呢個大西北啊！咁咧，我喺1個月裏邊咧係做晒租屋啦、放租啦、執屋啦、pack 箱啦、搬箱啦、買傢俬啦、砌傢俬啦，做晒所有嘅嘢啦，我係真係去到今日。我先至叫做七七八八，但係其實都係七七八八，都未八八九九。你都見到我間屋，乜都未有嘅，係啦。咁我要多少少時間啦，但係而家都叫做 almost settle 㗎啦。咁我真係去到上1-2個禮拜咧，先至有時間去 unpack 翻我啲箱咧，去攞翻我啲美容產品出嚟，去為自己好好保養。咁而我今日咧係想為大家介紹我好喜歡用嘅呢一部 ZipHalo 微電流機。去到我呢個年紀咧，其實好多美容儀咧我都試過㗎啦。嚟到2026年咧，最流行嘅不外乎都係呢3種 LED、RF 同埋微電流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微電流從來我都冇諗過將佢剔除喺我 routine 裏邊。其實係點解呢？首先佢係一個即時嘅效果，即係可以即時去水腫啦、提拉啦，咁所以基本上你喺出門口化妝之前咧，車一車落塊面咧，已經好有效果噶啦。第二呢，就係佢係非常之安全地可以用喺眼窩同埋嘴唇嘅呢一啲 areas 嘅。咁點解我咁着重呢兩個 areas 呢？首先咧，年紀越大，大家都好明顯知道咧，個眼窩越跌咧就會好顯露啦。其實嘴唇都會隨住年紀啦、骨膠原流失啦，越嚟越薄啦，即係尤其是呢啲輪廓越嚟越模糊嘅時候咧，就會都係好顯露啦。咁而微電流咧，又係可以直接用喺呢2個地方上邊嘅。咁同埋第3咧，佢係可以對付暗瘡嘅。例如咧，我之前搬屋啦，好大壓力啊，所有啲嘢我未執好啊，成屋都係塵啦，咁然之後都生咗幾粒暗瘡啦。用微電流咧，直接落去咧，佢係有一個消炎嘅作用，係好快就會謝噶啦。所以我係一直都好推介微電流嘅。市面上其實有好多機咧，都係淨係得微電流 microcurrent 嘅，而 ZipHalo 咧係提供咗一個完整性嘅微電流系統㗎。佢會透過同埋運用唔同嘅電流波形同皮膚互動嘅方式，從而帶嚟度身訂造嘅護膚效果。ZipHalo 嘅電流系統咧係包含咗我哋平日成日講嘅微電流 microcurrent 同埋納米微電流 nanocurrent。咁係連 Jennifer Aniston 啦、Kim Kardashian 同埋 Margot Robbie 咧都有公開推薦過㗎。對於呢個輪廓提升啦、緊緻皮膚、亮白膚色同埋呢個膚質咧，都係有明顯嘅改善㗎。其實平時嘅微電流咧就好似幫我哋嘅肌肉做 gym 咁樣啦，可以即時收緊同埋消腫㗎。咁但係 nano current 咧係有一個長期嘅效果。好，咁首先咧同大家開箱呢個 ZipHalo 啦。咁佢咧入邊咧就其實係有一個機啦，同埋有3支 gel 嘅。咁可以睇下咧，其實佢呢一部機咧嘅設計係非常之靚啦，非常輕啦，同埋其實你見到咧呢2個頭咧撳落去嘅時候都係非常之貼合面型，用喺額頭啊、蘋果肌、虎紋、輪廓、頸紋嘅呢啲位置咧，真係好適合同埋好方便。咁同埋其實佢亦都有跟埋一條充電線嘅，咁就緊記咧一定要係用原廠嘅呢一條充電線。咁如果唔係咧，聽講係會好易壞嘅。咁然後咧，咁佢跟機咧都有送埋3支 gel 啦，咁你見到係有一支叫做crystal， 一支叫 golden， 一支叫 silver 嘅。咁咧美白就係 crystal， 抗衰老嘅就係 golden， 咁呢一支 silver 咧就係保濕嘅。其實呢3支 gel 咧，我有睇過咧，上網買，淨係買呢3支30ml 咧都要799蚊。咁而買呢一盒嘅 ZipHalo 咧，已經送埋呢3支嘅 gel， 可以俾你試埋究竟你嘅膚質係用邊一支最適合咧，咁先至再去補貨。其實我覺得係最划算嘅。咁咧關於啲 gel 咧，其實最初時咧我有試過用支 Golden Gel 嘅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實在太潤啦，我係有出咗少少暗瘡啦。咁但係當然之後我就用翻ZipHalo車落去，佢都好快謝啦。咁其實我平時最中意咧都係用呢支 Silver Gel 嘅。咁呢支 Silver Gel 咧可以係邊做咧就邊保濕。咁其實點解要用佢專用嘅 gel 咧？係因為一般嘅保養品咧都會可能含有油分，會阻礙佢嘅導電。而 Zip 嘅 gel 咧係有高導電性，咁樣咧就會令到嗰啲 current 咧流暢咁樣去運作咧，咁樣效果咧就會好好啦。而
而最正嘅咧，你係可以 download 佢嘅 Zip Beauty App 啦，入邊咧係有17個唔同嘅 treatment 啦，而每一個 treatment 咧都係有唔同嘅電流波形嘅。每一個療程咧都會針對唔同皮膚嘅問題㗎，只係需要一部儀器咧就可以全面照顧各種肌膚嘅需要啦。提亮、緊緻、淨膚、拉提、平滑、消腫等多種功效咧，一部機就可以搞掂啦。咁其實我最中意嘅療程咧就係呢一個 Collagen Boost 啦。咁其實只要你揀好你想要嘅療程啦，咁然之後就開你部機，藍牙就會同步，然後咧你就會見到創辦人 Melanie Simon 咧就會親自教你點樣推啦。基本上佢開始你就開始，佢完你就完。絕對唔怕買翻嚟完全唔識用啊！咁基本上佢10分鐘咧就可以做晒成個面啦、眼啦同埋頸啦。而呢一個 treatment 咧，即係呢一個 collagen boost 咧，係用呢一個 nano current 啦，負責長線去改善呢個膚質啦。因為佢係同身體本身嘅電流好相近嘅，咁佢能夠增加呢個 ATP 嘅產生啦。咁究竟乜嘢係 ATP 咧？係 ATP 唔係 APT， 大家可以想像一下。佢就好似一啲細胞嘅電池咁樣，年紀大咧，電池就會老啦，會冇電，咁令到我哋皮膚都會鬆弛。咁但係 Zip Halo 嘅呢個 nano current 咧，就會幫我哋啲細胞咧，好似叉翻電咁樣。嗱，電池有電啦，咁皮膚就自然識得做嘢啦。咁即係啲膠原啊，就會開始幫你去運作啊，就會淡化呢個皺紋噶啦。咁如果平時咧諗唔到做啲乜嘢咧，咁你可以跟住 app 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 plan 啦，可以單獨用啦，又或者做一個混合使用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係一啲重要嘅日子，例如或者可能我錄 podcast 之前咧，我就會用呢一個 instant lift 啦，佢就會有一個即時嘅效果啦。或者出街之前咧，可能我淨係做隻眼再加嘴唇啦，咁我都會係咁樣一個混合嘅。咁官方咧就係話1星期咧就最多做5至6次啦，就唔需要日日做嘅。呢部機咧最正嘅咧就係佢唔痛嘅。平時咧我哋用好多美容儀，尤其是 micro current 咧，都會有一種抽搐嘅感覺咧，即係咁樣。你明唔明我講咩？扮得似唔似啊？係一種 tinkling 吉吉地，但係佢絕對唔會好似其他嘅美容儀咁樣，會有一種令你抽筋嘅感覺。怕痛嘅大家咧，真係推介用呢一部。有冇怕痛嘅大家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入手嘅話咧，就可以用我呢個曲啦。咁部機同個 gel 咧都係有全年9折嘅優惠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記住咧，其實咧任何嘅美容 routine 啊，都係要持續恆久先至會有效果。所以大家記住努力用啊！